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咧會教大家去整一個杯墊嘅吓。咁其實呢一個咧係迷你版嚟㗎。咁我係攞嚟勾出嚟，因為我本人比較中意迷你嘅嘢啦。咁我就會將佢勾一個迷你版出嚟嘅。咁呢個迷你版就當然擠唔到個杯啦，可能只可以擠到一個係啦牙籤筒啊，或者係一啲細細件嘅嘢吓。咁咧呢個杯墊嘅組成咧就係咁樣嘅。佢先勾咗呢一個嘅底啦，跟住咧就再勾一個水果，咁呢個係奇異果啦，咁啊冚上去咧就作為一個杯墊啦嚇。咁其實如果大個啲嘅話咧，呢四隻腳咧就可以攞嚟頂住，譬如可能頂住個嗰個叫咩係啦，頂住個電話啦。咁因為呢個比較細咧，佢就頂唔到嘅嚇。咁就係啦，咁呢一個本身係用十字線。玩十字繡嗰啲線嚟勾嘅嚇，咁大家如果中意迷你嘅都可以活用不同嘅線咧去勾呢一個嘅杯墊嚇。咁今次咧係教貓貓款啦，咁另外有一隻係小豬款咧，可能咧係會喺其他集數教都唔定嘅嚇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應該咁樣講，我哋講一講先。我哋分呢幾個杯墊咧都有個相同嘅特色咧，就係咧。都係有個底座嘅嚇，咁除咗眼耳口鼻啦、尾巴啦嚇，咁其實咧基本個底座咧就係呢一個嘅嚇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分做幾 part 去做嘅，去勾嘅，咁係啦，咁大家繼續留意以下片段啦。呢一部分咧會教大家去勾呢個嘅主體部分嘅，呢個杯墊嘅主體部分咧就係佢。下邊呢個底座啦，同埋係佢手腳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主體部分嘅。咁先講解咧，呢一個嘅勾法嘅，係啦，個勾法咧就係喺呢一邊手啦。咁大家可以咧係截圖啦，截圖咗之後咧就可以跟住去勾嘅。咁係啦，我先咁樣擺啦，方便大家截圖啦，咁呢一橛啦，咁如果大家想截圖埋另一橛都冇問題嘅，咁奇異果就喺下一橛啦嚇。奇異果嗰個勾法，咁咧呢一個符號呢一個勾法咧，我係要視乎你用咩針啦，同埋用咩線嘅。咁大家喺度勾嘅時候咧，你要去量度下咧，你勾出嚟嗰個嘅直徑咧係適唔適合咧？擺杯嗰個嘅即係嗰個直徑啊，杯嘅直徑嚇。譬如好似我。初係用呢個針，用睇下先嚇，用嗰啲四股線係啦，四股牛奶麵嘅。咁其實咧用翻呢一個嘅勾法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勾出嚟係比較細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因應嗰個嘅 pattern， 即係加數嘅 pattern 咧，去決定咧係勾幾多個圈。即係你一度勾咧，你一度要去衡量下咧，佢足唔足以咧係。貨你咧可以咧係擺到嗰個杯嘅，因為有啲杯係比較肥噶嘛，有啲杯係比較瘦嘅。咁我而家呢個勾法咧就係咧貨係大概係，如果你跟足佢嘅話，又係用4mm 同埋4股嘅棉嘅話咧，咁我自己發覺啦嚇，一般嘅個鬆緊度咧只可以勾到個僅係8cm 杯底直徑啊，直徑嘅可以貨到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勾多咗行啊。勾多個圓周，因為我發覺咧係唔足以擺到個杯啊。如果勾少一行嚇，咁所以我自己咧因應佢嗰個嘅加法啦、加針嘅方法咧，嗰個規律咧，我去勾多咗行嘅嚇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教大家去勾呢一個嘅杯線啦嘅主體啦，講解一下先。環起7X 咧 ，X 即係短針 ，V 咧即係加針。即係喺一針裏邊勾兩個短針，就叫做呢個 V 啦嚇。7乘以加針，咁呢個加針咪等於14針啦嚇。大家留意呢一行啦，加完針之後咧係呢個數嚟嘅，咁所以你喺度勾嘅時候，耐唔耐你要數下咧，究竟完出嚟勾完嗰行出嚟嗰個數係咪同呢個數相符咯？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咧係7乘以一個短針，跟住加針兩針啦，再一個短針嘅，即係7個循環啦嚇。
咁呢啲如此類推啦。咁去到呢個 T 咧，就代表係中長針嚟嘅，中長針。咁好啦，跟住大家要留意呢度咧，由呢個位咧係由7去到第7行咧，佢就變到6個循環嚟嘅，大家要留意翻。咁一度落去，咁呢一個好似山仔咁咧，就係咧2針拼1針，2針拼1針。好，咁我而家教大家開始先。咁首先咧就橫編起7個短針啦。我通常咧係翹2翹嘅嚇，因為如果翹1翹嘅話咧，我剪咗個線尾咧，我覺得佢好容易甩啦嚇，咁我會翹2翹嘅。咁橫起啦，跟住勾1針啦，勾1針。好啦，跟住咧勾1針立針。好啦，跟住圍繞住呢個圈咧，我哋勾7個短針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啦，7個短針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將佢索翻成為一個圈啦。好啦，索實佢，跟住我哋引拔。咁我哋引拔邊個針咧？邊一針咧？如果大家唔知咧，可以數翻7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即係喺呢個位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咧揀啲靚啲嘅毛欄啦，因為咧呢啲4股棉咧，嗰條佢全部分開晒嘅，即係佢呢啲唔係咁密啊，好容易咧塞入去勾唔晒啊。好啦，引拔。咁大家如果唔係咁熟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做個記號扣啦，喺第一針度做記號扣，因為每一次咧，我哋都會喺第一針去做引拔嘅，好啦，而家引拔完咯，跟住咧勾1針立針。第二行係講咩啊？第二行咧係加針，每一針裏邊勾2針短針。好啦，咁我頭先喺呢一針度引拔啊嘛，咁我穿過去勾2針短針。試下呢度1針短針，2針短針。好啦，大家循環地乘7啦，將呢一個加針就勾7針。一陣間再教大家引拔，大家而家跟住勾啦。咁我就唔佔呢條片太多嘅時間。暫停佢一陣。好啦，咁而家到引拔嘅時間咯。咁大家如果冇做記號扣咧，我教大家去睇啊。嗱，呢一針係立針嚟嘅，睇下先嚇。呢一針係立針嚟嘅，立針上邊呢個係第一針。咁我哋穿去第一針嗰度做一個引拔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就唔教大家啦，因為我教大家去睇個表嘛。跟住咧，第3行啦，就係7個循環嘅1個短針，跟住咧1個咧係加針，即係咧係1個短針裏邊勾2針嘅。咁啊重複呢個7次啦。咁呢個都1個短針加針短針。好啦，直到邊個位置我會再教大家咧，睇下先下。係啦，直到第13行，咁大家咧自己私底下咧去勾到第12行，跟住咧接落嚟咧，我會教大家係第13行嘅。好啦，咁勾完第12行啦，咁大家勾第13行咯。咁第13行嘅勾法就係咧28針短針，22針叫咩中長針，跟住再28針短針。咁其實佢點解要突然間
呢一個位同埋呢一個位都要中長針咧，最主要原因就係咧，因為呢一個位咧係塊面嗰個位嚟嘅嚇。咁咧面嗰位咧，你塞咗棉花之後咧，呢度比較闊少少。咁闊少少嘅話咧，就多啲空間咧，俾我哋去搞佢塊面咯嚇。你會見到嘅，睇嘅豬仔會見到先。係啦，見到呢啲咧窿窿呢啲位係中長針嚟嘅。咁你塞咗棉花之後咧，呢度就會脹啲咯，脹啲就多啲空間俾我哋搞塊面啦。嚇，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引拔咗啦，引拔咗之後咧，咁大家咧係跟住勾28針短針。嗱，先一針立針，跟住喺引拔嗰個位置咧穿過去，勾一針短針。咁大家咧去勾28針短針啦。咁跟住咧就再示範咧中長針點樣勾法去俾大家睇。咁而家我呢度係4針短針嚇，咁大家勾28針短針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咧28針短針完成咗咯。跟住大家就要勾中長針啦。中長針個勾法咧就係喺度翹一翹，跟住伸入去啦，勾一個圈出嚟。跟住個針有3個圈嘅喎，跟住勾一針穿過晒3個圈。咁呢個就係中長針嘅。咁大家就勾22針嘅中長針啦。跟住咧就再勾28針短針咧，就去完成呢一行嘅。咁完成呢一行之後咧，咁大家去繼續啦，繼續去14、15、16，咁大家繼續勾到去21行，跟住喺22行咧，我就教大家去減針嚇，教大家去減針。好啦，咁大家應該都勾完第21行啦，咁跟住咧我就教大家咧係去第22行嘅。咁第22行咧就係7針短針啦，減針啦，跟住7針短針去做6次嘅。咁而家咧我已經係勾咗7針短針噶啦。咁我而家教大家係減針嘅做法啦。減針嘅做法咧就係咧，將呢支針咧就穿過呢個前半針，2針嘅前半針，跟住咧勾一條線過嚟。我呢度穿得唔係咁好，等我再穿過。係啦。跟住咧，就將呢勾條線去穿過呢sorry， 係啦，勾條線過嚟啦 ，sorry 先嚇，對唔住，再嚟多次，穿完呢個半針，再穿呢個半針之後咧，勾條線過嚟穿過呢2個半針，就變咗咁啦。跟住勾呢一針，咁就完成咗呢個減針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勾7針短針咧。就係完成呢一個嘅循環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OK， 咁就完成咗呢個循環減針嘅循環啦。咁做呢個循環咧，大家做6次，即係第22行啦。咁23行啦，都有減針嘅喎，24都有，25咧就做翻嗰個頭先做過嘅28針短針啦，22針中長針同埋28針短針，跟住26針同埋27針咧就係都係要減針嘅嚇。咁大家就跟住呢個圖去勾啦，勾到呢度咧，我就會教大家去縫噶啦。咁咧臨尾咧，我就會教大家喺呢針臨尾，我就教大家應該係留幾長嘅繩咧，咁一間都話俾大家聽嘅。好啦，咁我已經係勾好第27行咯喎。咁引拔完之後咧，就咧要預留一條好長嘅欄。咁呢條好長嘅欄咧，大概係呢一個圓周嘅4倍度啦。
係呢個圓周嘅4倍。咁咧，我哋要將佢縫啦，就好似呢一個 sample 咁樣。咁你其實見到咧，佢呢個係呢個邊邊咧係同個底咧係縫合咗咧，先至可以喺呢個位咧去填充啲棉花入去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睇先嚇。好啦，咁呢個邊嘅針數咧係其實同呢個底嘅第10行嘅針數係一樣嘅，所以咧係一針對一針咁樣縫合就得噶啦。咁而大家可以咧，好似我咁樣咧，喺呢個第10行，呢個第9行，咁喺呢個第9行呢個位咧，用其他欄咧去做一個記號嚇，咁樣卡啦卡啦咁樣穿過去咧做一個記號嚇。咁我而家咧就縫合一小橛俾大家睇啦。咁先咧嚇，咁你接翻啦。咁呢條係個邊嚟噶嘛？咁其實咧應該咧係邊對翻邊嘅，但係問題咧去到呢個位咧勾下咧係會斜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唔好夾硬將佢對翻邊啦。總之你摸落去咧係好順嘅嚇，即係好順好 smooth 嘅，唔係夾硬咁樣扯上去嘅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先係將條尾線咧就穿入支縫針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撳住佢，一針對一針，撳呢個第9，呢個第10啦。咁我哋呢度穿一針啦，睇先對翻呢個位，呢度穿一針。咁咧，呢度就穿一針。好啦，咁大家咧記住咧，就係咁樣一針一針咁縫嘅。咁你縫到咧係大概一段小距離啦，嗰個距離就係咧你可以塞到棉花嘅距離咧，你就一度縫一度塞啦。因為如果你縫完先塞咧，係比較難塞啲嘅，因為始終呢一個咧係一個圓形啊嘛。咁你係要縫一橛就塞一橛嘅嚇。咁大家就跟住我而家教呢個方法咧，就去縫合咗呢一個主體呢個邊位啦。好啦，咁就大家繼續你哋自己嘅步驟咯喎。咁一陣間就俾大家睇一睇塞埋棉花啦，縫合好之後嗰個嘅狀況啦。好啦，我補充翻，咁咧就留線嗰度咧，其實唔使留4個圈咁多。留3個圈咁多，留3個圈都已經夠噶啦，3個圈都有多添嚇。好啦，咁我縫好晒啦，咁呢個身體呢部分就係咁樣嘅。咁跟住就將個尾就即係應該係咁樣縫多幾針之後咧，咁就將佢穿咗去某處入邊啦，跟住就剪咗佢就得噶啦。咁提一提大家啦，你縫完之後咧，你要將佢咁樣。將呢個底咧去移去下邊，因為咧縫完之後咧，其實係咁樣嘅。咁咧呢度比較鬆，同埋佢應該係要墊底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將佢轉下，轉到呢個位咧係向住底，咁就啱噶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條記號線咧去拆咗佢啦。咁接下來咧就會教大家去縫佢，即係呢個主體部分嘅就係嗰4隻腳啦，嗰4隻腳。咁我已經咧係整咗，睇下先嚇。我4隻腳已經整咗噶啦，因為咧其實佢嗰個嘅勾織嘅方法係好簡單嘅啫。咁我講一講俾大家聽啦。佢勾織嘅方法咧就係嗱，呢度4隻腳啦嚇，橫針起針，起6個短針。咁跟住咧就即係橫針起針咧，橫圈起針，即係同呢一個咧橫起一個方法係一樣嘅。只不過呢個係7針，咁而咧個腳咧係6針嘅嚇，咁個勾法都係一樣嘅。咁第2行咧就係加針啦，每一針咧係加勾2針，就等於有12針啦。跟住第3至到第5行咧就不加不減咧，就係勾12針短針嘅。咁總共最尾咧都係剩翻12針。跟住引拔咗之後咧，就會成為呢一個嘅呢隻腳呢個狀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咧？腳同手呢個狀態，呢個嘅做法咧，我哋就塞啲棉花入去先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塞咗棉花入去啦，咁跟住咧嗱，咁呢個係 sample 嚟嘅，咁我擺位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咧呢個咧係呢條引拔線咧就係底部嚟嘅嚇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咧用膠水又好，用針縫又好，就悉隨尊便啦。咁我就會用針縫嘅，因為我發覺我控制膠水嗰度麻麻地嚇，就可能會走啲膠水出嚟，就唔係咁靚嚇。咁記住呢一條線係個下邊嘅位置嚟嘅，因為呢度對落咧會有條尾巴啦嚇。咁你就可以按住呢個擺位咧，就將隻腳咧係縫上去啦嚇。你可以睇到我咁樣擺，大概呢個位置啦。咁一陣間可能會調整嘅嚇。咁但係大家咧就可以按個比例啦，就喺呢個位置嘅嚇。咁縫個方法咧係同頭先縫呢個一樣嘅。咁但係因為你唔係一針對一針啊嘛，咁所以咧你就要好小心地咧去，等我揾翻我支縫針先嚇。咁你就要一針縫即係好小心地咧 hold 住隻腳個位置嚇，hold 住佢喺最呢一個嘅身體呢個位置嘅最高點啦嚇。咁就係喺個身體呢個位置挑一針，跟住咧就喺呢個腳嘅邊位又挑一針，咁咧就將佢縫咗佢啊。咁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一睇下，睇先下個尾巴喺呢度啦，尾巴將會喺呢個位置，咁隻腳我就預喺呢個位置嚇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可以咧呢個嘅位喺入邊，咁咧你個收尾收針收得唔靚嘅話，就都係喺入邊啦，係咪 ？OK 好，咁我哋點樣縫咧？大家睇住咯喎，咁啊挑一條線又好，一針又好啦。因為我留嘅躝太短啦，大家留意翻咧係要留翻長少少，咁所以好容易咧有呢個問題出現啦。好啦，呢度挑咗一針啦，跟住咧就縫下邊一針，跟住呢度又挑一針，呢度又挑一針咁樣，係啦，咁圍住氹氹圈咁樣去縫咗呢針，縫咗呢隻腳過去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大家跟住去做啦。咁好啦，縫完一個圈之後，條線尾點咧，咁你就將佢塞咗入去。咁就得㗎，因為你唔刻意去掹佢嘅話咧，其實係唔會鬆嘅。你將佢咁樣塞咗入去，跟住咁樣褪翻出嚟，有線尾嘅話咧，就褪翻出嚟個位剪一剪，咁就可以完成咗呢個縫合㗎啦。好啦，當你縫合晒啲手手腳腳咧，咁主體呢部分咧就完成咗啦。好啦，咁當大家完成主體呢部分啦，咁今次我哋呢部分咧係教大家去整呢個貓貓嘅杯墊嘅。咁貓貓嘅杯墊咧，咁你見到呢個嘅樣板啦，咁就有兩隻耳仔啦，同埋仲有條尾巴嘅嚇，咁仲有喺身上咧去繡一啲嘅花紋嘅嚇。咁而佢呢個設計咧，我呢個設計咧就係一隻黑色嘅耳仔同一隻啡色嘅耳仔啦。咁個勾法咧就用口講解啦，因為咧其實都係環起，同隔離呢個主體一樣嘅，只不過咧環起係4針啦。係啦，佢加到去16針第5行嘅時候啦，咁就第15行嘅時候咁唔係一直咁加落去嘅，咁係勾16針短針啦，跟住咧就係、大家睇啦，4組嘅3個短針，一個嘅加針啦。跟住第7行係20針短針，第8行咧就係4組嘅2短針加針2短針，跟住咧完成咗之後咧就引拔咧，咁就係出咗嚟咧就係呢隻耳仔噶啦嚇，引拔線。咁大家可以預留長少少咧，我諗呢度大概係咯，應該1尺左右應該縫到噶啦呢個耳仔嚇，咁啊大家2隻耳仔啦。好啦，一陣間教大家縫合啦。咁至於尾巴方面咧，好啦，尾巴方面咧亦都係環起6針。
去到某個位要換色啦嚇，同埋係唔使加針嘅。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呢一個圖嗰度，或者係截圖咗呢個位置嚇。咁換色咧，喺可以大家識隨轉變用咩色都得嘅。咁我係由黑色開始啦，跟住就係換咗米色啦，再換啡色，再換翻米色嘅嚇。咁喺轉色嘅時候咧，幾時轉色咧？就係喺引拔嗰下轉色嘅。咁你每逢咧，你完咗呢一種顏色最後嗰針之後咧，咁你要同第一針引拔噶嘛。咁你就係同一時間咧，用嗰個另一隻顏色咧去做呢個引拔咧，就係開始呢個嘅換顏色嗰個換針啦、換色啦嚇。咁大家就可以跟住呢個尾巴嘅部分咧，就去勾呢個尾巴嘅嚇。咁勾完尾巴之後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塞啲塞啲棉花落去，就好似主體嗰度嗰個位置咧，就去唔係位置，好似縫合主體個手手腳腳嗰個方法咧，係將呢個尾巴咧係縫合上去嘅嚇。咁喺呢度咧就慳大家時間唔教啦。咁大家可以自己睇翻係點樣縫合啦。咁至於耳朵嗰方面咧，咁我哋基本上係唔需要塞棉花嘅嚇，因為貓本身佢嘅耳朵都係比較薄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耳朵個位置咧咁我哋咧咁就將佢縫落呢度啦，縫落呢度 ，OK。咁耳朵個位置咧，就將佢咧縫近呢個位就比較 Q 啲啦嚇。咁將佢咧係有少少咁樣吸住，你見到啊？呢度有少少咁樣吸住，咁就將佢縫埋一齊就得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縫好之後咧，就教大家去做呢個嘅眼睛啊，佢嘅眼耳口鼻同埋係啦，佢身上嘅紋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呢部分咧。咁就呢隻眼仔係未黐實嘅嚇，呢部分咧我就教大家去紋佢嗰個身上邊嗰啲嘅花紋啦嚇，係繡唔係紋。OK 好，咁我哋喺度穿入去啦，咁就喺呢邊穿翻出嚟啦。你可以個花紋闊啲都得嘅嚇，穿入去，再穿多一圈就可以就。使到佢個花紋咧係可以即係深色啲咯，可以穿兩圈嘅。好啦，穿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就喺度過去隔離，譬如呢個位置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去翻呢個位，又穿個 double 啦，即係穿兩條線啦，再穿。好啦，咁穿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啲線點樣處理咧？咁基本咧就係喺度喺呢個位咧打個裂之後咧，就將條線咧係塞翻入去就得噶啦。咁譬如穿翻支針就會方便啲咯，嚇。咁譬如喺呢個位兜個圈，打個裂。係啦，打個裂啦，跟住咧就你要打多個都冇問題嘅，基本你唔扯佢咧，佢係唔會甩嘅。好啦，咁啊穿過對面啦，拉咗出嚟，跟住咧就剪一條線去扯一扯去剪，咁佢自然咧，因為彈力咧，佢自己入邊嗰部分咧就會塞翻入去噶啦嚇。咁我做多一次啦嚇。打個裂啦，兜穿過去，之後兜打個裂，跟住咧就穿過對面是打一個位啦，拉佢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剪之前咧扯一扯佢，好啦，咁跟住咧佢就會自己彈翻入去咧，就可以睇唔到嗰個線口噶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呢邊都照樣咁做啦。好啦，咁兩條花紋已經紋好咯，已經繡好啦。咁我哋而家係繡佢嘅
鼻哥同埋面嗰啲毛毛啦，面嗰啲鬚啦咁。咁我哋先定一定咧嗰個眼個位置嚇。咁呢個咧係呢隻眼咧係有螺絲嘅嚇。咁其實我哋係會將佢黏實佢嘅。咁而家我只不過係攞嚟定一定佢個眼個位置啦，佢嘅距離啦嚇。OK 好，咁咧我就喺呢個位咧就縫條黑色線，縫一個 T 字位，就做佢嗰個鼻哥嚇，同埋個嘴啦。好啦，咁大家都睇住喎。其實個做法咧係同呢個嘅，睇下先，闊啲。如果呢一度我研究下先嚇，咁可能太短，咁睇下嗰個長度先。咁你哋先咧就要定咗眼距啦，先至去做呢一個動作嘅。攞翻唔好攞咁多黑色線。好啦，咁咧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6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去中間睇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哦，中間就應該係喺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就試下呢個位置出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將喺度穿翻過去，穿翻去呢個頂呢度出嚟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就剪咗佢啦。咁個做法就同頭先咧係打裂係一樣嘅。咁我想慳翻啲黑色線，所以我而家就掹，係啦，掹一掹佢。我想留翻多啲黑色線，攞嚟整其他嘢啦。OK 好。咁個做法打裂嗰個做部分係一樣嘅嚇。咁我就唔喺度教大家啦。咁樣教自己就自行打裂啦。好啦，咁貓貓嗰個兩條鬚嘅做法咧都係一樣嘅。咁我係打算喺呢個位置入啦，咁就喺呢個位置出啦。唔好用咁多黑色線先，跟住咁樣過去下邊呢度，跟住上嚟呢度，就翻返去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就可以縫咗佢兩條鬚仔啦。咁咧嗰個打結嗰個方法亦都係一樣嘅。咁大家就可以跟住去繡埋佢，繡埋呢兩條鬚喺隔離呢邊啦，同埋打埋個結，收埋條線啦。咁跟住就教大家去整呢個中間呢一個嘅奇異果片啦。好啦，奇異果片好簡單嘅啫。咁佢個勾法咧，同起針法咧，係同咧佢個主體咧呢度係一樣嘅嚇。咁嗱，你睇到佢去到10針嘅時候咧，係66針嘅。應該係佢勾到去第9行嘅嚇。咁同樣個勾法咧係同呢一個嘅，睇下先嚇，佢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佢喺主體嗰度咧。佢第7行係用6咧去做一個嘅單位嘅，咁但係唔緊要嘅，你最緊要係睇翻呢一個就得噶啦嚇。咁總之佢起針咧個方法係一樣，勾嘅方法都係一樣。咁換色嘅位置咧，咁你就可以睇到啦。嗱，初咧奇異果片咧中間係米色啦，咁跟住第4行咧換色嘅方法咧就係喺你轉色嘅之前嗰個針引拔咧，即係完咗第3行。跟住你會引拔開始第4行噶嘛，就嗰個引拔針咧就係換色同一個時間，就用另一條線咧去做呢個引拔嘅嚇。咁呢啲都係一樣啦，都係換色嘅方法都係一樣嘅。咁跟住最尾咧就將佢最尾嗰條線引拔咗之後咧，佢就剪咗佢啦。咁咧就會變成呢一片咁嘅嘢嘅嚇。咁而嗰啲黑色點咧係你自己係參考翻奇異果嗰啲
嘅叫做嗰啲核啦嚇，嗰個方向咧去隨意咁勾就得噶啦，隨意咁繡就得噶啦嚇。咁咁我而家可以即係個繡法咧都係等先嚇，即係嗰個呢個咧就唔似繡佢個面嗰兩條鬚咁嘅繡法嘅嚇。譬如好似我而家喺呢個位啦，咁因為譬如我喺呢個位，咁你拉長少少啦，因為你預自己可能要圍住個圈去繡噶嘛，咁跟住好隨意地隔離可能係咁啦，因為如果係嗰啲核都係其實都幾隨意係分佈噶嘛。咁你又可以呢一度又可以再整多一粒核喺呢度。類似咁樣啦，咁大家就按住個情況去繡啊，繡完之後喺後面打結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其他紋都繡好啦，咁我哋就將個眼睛黐實佢咯。咁其實就係可以用呢一隻膠水啦。咁呢就係呢個位咧，係即係呢個位，哎呀，其實可以喺呢個位都得，直接。將佢篤落去，係啦，咁大家小心啲就得噶啦，將佢篤落去，轉落去，因為佢係螺絲型嘅嚇。咁呢個杯墊就完成咗啦。咁咧 ，OK 嚇。咁呢個杯墊咧可以係啦，放杯啦，放任何嘢都得啦。咁其實同時間咧，如果有需要咧，斜斜地擺個係啦，擺個手機又得嘅嚇。咁 OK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